咁啊，多謝大家抽時間睇呢條片啊。咁就開始之前講一講先。今日咧我就呢個當李 Sir 好似一個學生咁，現場做一次呢份卷。咁咧呢份中英對照啊，咁就 very very good 嘅。咁你哋可以即係有需要睇翻中文版或者聽英文版啦。咁樣嗱，但係咧我嘅角度咧就係咧當我係一個學生咁樣樣，現場做一次。你就當阿 Sir 好似一個學生咁啦，現場做一次一份卷俾你睇。咁但係咧，如果你係冇温過書，即係你話喂阿 Sir 陪住我做嗱，千祈唔好當呢條片係咁樣樣。我建議你咧自己做一次先嘅，係啊，咁你可以落 download 翻份練習自己做一次先。做完啦，再睇我呢條片。OK，咁我就你就睇下阿 Sir 用啲咩方法去做呢份題目啊，咁樣樣咯。OK。咁就因為第一部分咧就全部都係計數題嘅啫，咁我就淨係攞份中文版去睇算啦。咁如果去到一啲題目要中英對照嘅，我先開翻英文版。呢度 O 唔 OK 先？係啦，如果你係冇，你當你冇温咗書嘅，未 ready 嘅，未做嘅，你做一次先。OK，咁有需要嘅自己校慢條片，有需要嘅就可以 pause 咗條片都得。OK，或者 Y 翻上前都得嘅。OK，咁就係啊，呢一份卷咧，主要就係講fraction 啦、分數啊、分數加減啦，同埋咧呢個面積嘅。OK，咁就我知有啲同學要上多位數，咁多位數好多片都搞過噶啦，咁就遲啲再拍多啲啦。呢啲就或者我其實你睇我其他片都得嘅。OK，咁就開始咯。好啊，第一條啊，3/5加呢個7/10，咁就我好快咁做一次啦。咁首先揾翻5同10嘅 LCM 啦，即係5/3加10/7，咁咪變咗6/10加10/7咯。OK，咁就呢個咪13 over 10啦，一有10/3，答案就係 OK。不過隔離第二條啊，嗱你見我，如果你做得熟嘅咧，其實你可以同我差唔多速度嘅，係啊，咁就但係如果所以咪話，如果你未温書嘅，唔好睇條片啊，你就可以走得㗎啦。OK，做一次先。咁樣嗱，即係話7/8減4/3，咁會等於啲咩？咁啊擴分啦，expand 啦，加減數記住擴分啦，咁咪1/8。OK，好啊，再嚟啊，9/10加一又15/2。OK，嗱，我快寫個步驟算啦。咁佢哋 LCM 係30啊，點解阿 Sir 知嘅？計得多咪知咯。OK，咪同埋當然你即係如果你未得嘅，咁你就練習多少少啦。OK，如果我知有啲同學咧可以跟到我呢個速度嘅，咁你覺得呢個速度 OK 嚟嘅，咁你咪用呢，咁你陪住磅住嚟做都得嘅。OK，嗱我咁就你有需要嘅較慢條片都得㗎。咁啊之後啊，喂呢兩個咁就如果你眼嚟嘅話，應該發現到咧佢哋嗰個13同26咧係13嘅乘數表入邊嘅。OK。咁就如果你發現唔到嘅，咁唔好意思啊，你自己13乘26啊。我哋你發現唔到嘅就真係唔好意思啊。OK，咁就 OK，2有26/9。OK，好，再嚟6同8嘅 LCM 係咩啊？6同8嘅 LCM 你4年班應該做得多啊，係咪？咁應該用24又好玩啲啊，6×4=24啊嘛，8×3都24啊嘛，係咪？咁啊，所以啦，咪咁3有24/29。咁啊，再執翻靚少少，4有24/5。OK，嗱我唔你可以跟嗱，如果你跟到我呢個速度嘅，即係代表你而家好熟咯。你未得嘅，咁啊當然你又唔使好似我咁快嘅，1分鐘一條就得噶啦。OK，咁就5/8啦，減一有12/11啦。咁 LCM 係24咯，LCM 24咯，咁你就sorry 寫錯咗，8×3=24有15，1有24借唔夠減喎，借位咯，同你4年班嗰陣做嘅一樣嘅啫。然之後呢個7，4，17，1有24/17。OK，好啊，繼續。咁啊，1有9/5加6/5，你見咧全部都係3嘅倍數嚟嘅，即係話其實你講佢哋 LCM 都可以好簡單啦。咁我用18揾啦，用18啊，咁樣係啊。嗱，繼續17、29、18、1。
咁我進翻咪二又18分之11。OK，好，再嚟啦，第8條，話咁快講到第8條啦。7又12分之一減2又6分5，再加3又8分5，用24啊。OK，24啊，咁樣啦。咁我前面唔夠減借個位先。OK，好啊，照計啦。26減20咪6咯，6加15，6加1521啦。唔係喎，睇下先。6又4分之6加1521，6減24，4加3，7。OK，咁就有得約嘅，咁我做咩約好啊？21同24可以咧。如果你眼利嘅話，應該就唔係呢個唔係眼唔眼利嘅問題啦。呢度咧就睇你對乘數表熟唔熟嗱。乘數表熟唔熟咧嘅意思係講緊咧，你究竟明唔明佢做緊啲咩？呢個7有8分之7啊。OK，自己 mark 低啊，自己 mark 翻低。哇，之後啊，咁就第9條啊。咁你見到咧兩個七咧，咁你見到第9條兩個分母都係七咧，咁我一睇就知就7同14啊嘛，咁咪 LCM 咪14咯。咁所以6又14分之4啦，加5又14分之一啦，減10又14分之12啦，咁就5啦，14啦，11啦，減10又14分之12，咁就10啦，14啦，19啦，減10啦，14啦，12，咁就最尾咪2分之1咯，2分之1咯。OK，好啊，last 啊，咁就呢個3有15分之13，即係呢一個啊。因為其他啲我唔重要啊，咁我就飛咗啦。嗱，咁呢個用30啊，26、27、24。OK，咁就53減24，咁應該29啊。OK，3加2，5，5減4，1，呢個又30分之29。OK，咁我用咗幾耐咧？我用咗幾分鐘啦，就已經做完1至10條啦。OK，所有嘅步驟我都用一個比較快少少嘅方法啦。我都唔係，我冇用模塊方法嘅，其實我都係照計嘅。OK，我亦都唔係因為揸住份答案係去做嘅。如果大家知嘅話，我唔係揸住份答案去做嘅。咁所以咧，如果你覺得喂阿 Sir 點解你解咁鬼快？你咪揸住份答案講啊？唔係，唔好意思，我都係你你現場睇到啲咩，我就做緊啲咩。係啊，你現場睇到啲咩，我就做緊啲咩。係啊，咁就絕對唔係因為阿 Sir 咧揸住份答案啦，所以就咁樣。所以其實講真，我都係人咧，你練習多少少就跟到嘅。OK，練習多啲就得噶啦。咁你話你諗下嗱，我都講過嘅，高年級噶啦，即係唔係話喂媽咪冇叫咧就咩嘅。咁有時大家如果你想考得好嘅，付出翻多少少時間咯。OK，去溫數學咯。咁你話唔係嘅，我真係好忙嘅，咁唔緊要嘅，每個人嘅取捨唔同。但係你就唔好諗住誒唔使付出就會考得好咯。呢樣嘢係冇可能嘅。OK，同現場嘅家長啦。如果你有睇緊嘅家長啦，或者個同學仔都咁講，係啊，你係絕對你要練到我呢個速度嘅，因為我啲同學仲快過我頭先個速度啊。係啊，我咁所以就絕對唔係啲咩神人先做到，你都做到。練習啊，大家都係人類嚟啫。OK，好啦，咁就講多咗少少嘢添。咁我哋又呢度就做個小 break 啊，咁我哋就繼續喎。好啊，下面呢度呢兩條咧出得比較好啊。呢兩條出得比較好，冇啊，呢個唯有齋計嘅咋，呢個唯有齋計嘅啫。咁就我哋點樣搞好咧？點樣齋計咧？咁就首先啦，我哋就計咗呢嚿嘢係幾多先啦。咁就揾翻8、4同埋16嘅 LCM，8、8、1、16、4、4、16，係啊，16都就用。但係你要同下面嗰個比較啦，咁我哋左用16先啦。咁如果你計到嘅話咧，咁就
你就應該計到一有16分之3嘅。OK，而下面呢一嚿咧，計先啦。咁樣呢個就一有48分之7嘅。咁邊個大啲咧？唔係邊個細啲咧？我哋揾細啲嗰個嘛。邊個細啲咧？邊個細啲咧？咁我哋呢個要擴分啦，呢個擴分啦，呢個變9啊。咁所以就下面嗰個細啲嘅，咁應該剔下面。OK，我哋揾細啲個答案啦。咁嘅意思啊，就係揾翻細啲嗰個，得唔得？如果 OK 就馬上離開啊。嗱，咁就下面嗰條啦。下面嗰條點搞咧？下面嗰條點搞咧？下面嗰條咧，隔有一條應該有講，隔有一條又係啦，齋計嘅啫。因為喂阿 Sir 點解唔可以用估算嘅？如果你用估算嘅話咧，你應該有發現咧，兩個答案都一樣嘅。係啊，咁啊，所以咧呢兩條出得比較好嘅，呢條冇啊，焗你齋計。OK，咁就冇計嘅呢個，真係冇計，唯有計啊，冇計啊，咁你咪計啊。咁就3有5分7減10分之9，再減4 over 5啦。咁你應該計到咧2有70分之1嘅。咁下面呢一個咧8有8分5減2有4分3減3有6分7。咁你應該計到2有56分之1嘅。咁呢個咁啱咧，唔使計都知嘅。咁應該係成5嗰個，因為相同分子嘅話，分母越細咧，數值越大嘅。相同分子嘅話，分母越細，數值越大嘅，所以咧就係咁啊。OK，好啦，咁呢兩個就係咁樣做啦。好啊，第13條整翻加減符號嘅啫。其實呢度咧冇咩技巧嘅啫，呢一條中英文版都係啦，都係整加減符號啫。咁就冇咩技巧嘅啫。咁點解咁講咧？一係咧你就得加加，一係咧你就減減，一係咧你就加減，一係咧你就減加。喂，阿 Sir，你講廢話啊？佢梗係得呢4個選擇。喂，唔係啊，我唔係講廢話，好多同學都唔知啊。你個腦咧，你首先將條題目咧，將佢變做選擇題先，係啦，將佢變做選擇題先。OK，你將佢變咗做選擇題咧，你就易睇好多成件事。OK，你就會變到易睇好多嘅。咁就你最多你咪逐個試咯，試4次睇下邊個都係1/8咯。呢個就最冇唔夠聰明嘅方法，但係一定啱。OK，你最多咪試4次。OK，咁但係啦，喂，仲有冇再快少少啊？唔好意思，呢條係冇嘅，唔好意思，因為呢條咧就出得比較好。係啦，呢條真係冇。咁呢個咧，我純粹教大家，你見到啲題目你唔好驚先。OK，你唔好驚先，唔好亂諗先。你得4個選擇㗎咋。OK，你將你變咗做選擇題，你咪試4次咯，最多。OK，不過我見好多同學咧，你試都唔肯試咧，見到又唔想做咧，咁呢啲就唔係唔識，呢啲叫唔做啊。OK，係啊，唔識同唔做呢樣嘢啊，咁就你自己留意下啦。所以最後答案咧就係咁樣樣嘅。OK，好，問題啊，咁你可以試一試下用呢個方法啦，咁啊計唔計到啦？咁我唔示範點計喺呢度。好，呢兩條都係啦，咁又係咯，頭先都講咗啦。呢啲數字你咪將佢變咗一個好似一個選擇題咁樣樣咯，將佢變到好似一個選擇題咁樣樣咯。點解我話要將佢變做選擇題咧？你會計得易少少啊，你會計得易少少啊，得唔得？嗱，咁就呢一條14題咧，睇下啊，呢個就呢個一加減啦，OK 都係啊，咁你咪試4次咯，一係就係加加，一係就減減，一係咧就加減，一係咧就減加，4個選擇自己揀一個嘅啫。咁啊2有10分7減1有5分3，再加翻3/8，咁應該一減一加嘅呢個就 OK，一減一加 OK 就係咁。好，搞掂啦，我哋馬上離開啦。咁我哋咧就做因為要開翻英文版啦。會 OK。英文版就係呢一條啊，dot 嘅呢一條。好啊，咁咧佢就講啦，佢有幾條題目要講講嘅。咁咧佢就話入口喺摩天輪嘅咩方？OK，嗱咁啊嗱，如果中文版嘅同學咧做呢啲題目咧，我見有啲同學已經唔記得晒㗎啦，咁啊都會講一講啦。咁就我哋喺個摩天輪喺個的字嗰個咧畫十字，即係摩天輪嗰度畫一個十字。OK。
咁如果英文版咧就 of 後面啦，畫十字，因為 of 咧就係中文嘅的咁解啦。係啦，畫喺個十字啦。咁就睇翻入口係咩啊？入口喺度，OK，有喺度，咁咪斜翻落去咪東南方，OK。英文係咩啊？South East，OK。Tuck shop is 乜嘢？咁啊 off 字後面畫十字啊，過山車的字嗰個畫十字啊，過山車畫十字，咁就查咗先啊，過山車畫十字，即係呢度畫十字，咁就係邊個啊？誒北小食亭咁北方啦，應該，OK，羅芬過山車在邊個嘅西北方？嗱，喂阿 Sir，我都唔知西北方。嗱，我今次個的字後面冇，off 字後面冇嘢喎，咁點算咧？有兩個做法嘅。第一，你如果人哋調翻轉問你個的字喺邊嘅，咁你咪喺過山車度畫個十字。西北嘅相反係咩啊？西北嘅相反咪就係東南咯。OK，咁啊西嘅相反咪東咯，北嘅相反咪南咯。咁所以呢個我哋就變調翻轉問東南咯。OK，東南喺呢度嘅，咁所以答案就係入口啊。OK，entrance 啊，揾相反嘅。咁你話唔知喎，阿 Sir，咁你想 double check 一次嘅，你喺入口畫一次十字，睇下入口嘅西北方係咪喺過山車度啊？我哋可以咁樣 double check 嘅。OK，佢話在海盜船在邊個嘅東南方，咁你咪海盜船嗰度畫十字咯，因為我哋調翻轉揾啊嘛。咁所以咧，將東南方咧 South East 咧，將佢調翻轉就變咗西北嘅。西北咧即係呢一個，西北即係呢一度啊，今日真係小食亭咯。Tuck shop 啦。好啊，The park is to the southeast of the tuck shop。在小食亭嘅西南方。首先講咗啊，的字後面畫十字，咁就所以呢度畫十字啦。呢度畫十字啦，的字後面畫十字啊，西南方，西南方呢度位啦應該，OK，咁就畫個三角形啊嘛，三角形咯，唔好意思畫咗圓形添呢度，三角形咯，OK，咁樣樣，OK，馬上離開。我話下面啊，哇，搞咩喺度？向右轉直角嗱，呢度我拉細少少先，因為方便，因為接落嚟講嗰幾題都可以一齊講嘅。會，OK，咁就放大翻啲啊。好，講一講啦，林林背向呢個東南方啊，OK，背向呢個東南，喂咁錯仔，林林背向呢個東南方啊，問你咧呢個叫咩啊？向右轉一個直角，就問你面向咩方？哇，阿 Sir 個減啊都唔知有乜。嗱呢度好簡單嘅啫，呢度好簡單，即係首先畫個字出嚟先，你畫翻個最傳統嗰個版本啦。咁就東，喂，點解成日都咁錯仔？東南咧就應該喺呢度嘅。咁呢個個琳琳啊，有個女仔啦。咁呢個就背向啊嘛，即係佢背脊喺度啊，佢面向呢邊啦，啱唔啱先？OK，咁呢個佢 back 啊，呢個佢嘅 face 啊，啱唔啱先？佢背向東南喎，右手邊係咩？右手邊係咩？諗下喎，你佢背脊喎，即係背脊得住，咁佢係相反嘅，咁右手邊應該向上嘅。OK，一個直角即係點啊？如果佢東南方喺度嘅話，呢度咪直角。OK，咁呢個咩方向？等下先。首先嗱，我哋右手邊呢度啊嘛，咁就背向啊嘛，相反咗啦。OK，咁背脊得住咗啊嘛，咁啊對調翻轉咁樣睇啊。嗱，正常咧，如果佢面向嘅話咧，就向翻平日嗰個順時針咁樣睇嘅。咁但係因為佢背向啦，咁所以就你就幻想下個隻手咪去咗佢隻右手咪呢度啊，係咪？呢個俾少少想像力啦，呢個就，哇咁所以啊，佢去咗呢一度啊，呢個面向，咁佢依家就咁樣樣啦，OK，咁呢個就都係佢嘅背啊，呢個就佢嘅面啦，OK，咁佢面向邊邊？呢個叫咩方向？佢呢個叫咩方向？嗱，佢面向邊邊喎？佢依家面向呢邊喎，呢邊喎，OK，咁所以咧就答案咧就應該係西南，OK，
啊，佢面向啊嘛，唔係佢背向咧就背向東北嘅。OK，但係面向咧就因為隻眼係望你依邊噶嘛。OK，咁咪西南咯，咁咩意思啊？OK，啊，咁我就一條魚朝住東北方游水。OK，North East 游水啦。問你佢條尾喺邊度？咁其實呢個好簡單啫，即係講東北方嘅相反咯。OK，相反咯，opposite 咯，相反咯。咁我諗就東嘅相反就係咩啊？西啊，即係有 W 啦。北嘅相反係南啦，所以 SW 咯。OK，好啊。之後啊，小樹在小花嘅咩方向？咁啊，首先的字後面打十字啊嘛。呢度會，咁呢個係咩方向啊？東北咯，東北咯，東北因為咩啊？NE 啊，咁樣樣做得唔得？馬上離開。好啊，get 到嘅繼續向下啦。廿二題問你個答案係乜嘢？OK，唔係唔係，即係計面，即係平行四邊形底乘高，唔係數格仔啊。呢個一二三四四格，一二三四四格，高打直嘅、垂直嘅、有直角嘅，一二三四都係四格，咁咪16咯。一二三四四格，咁咪16咯。同樣道理，呢度一二三四四格，四格，呢度一二兩格，高一二三，二加四乘三除二，OK，咁咪九啊，OK，九啊，上帝加下底乘高除二嘛。我話三角形啦，喂阿 Sir，我都唔知佢冇直角喎，有直角，一二三四四格，直角咪拉長嚟睇啊嘛，你做題目都有噶，一二三咯，咪四乘三。嗱，四乘三先，四乘三係長啦，咪底啊，因為佢今次一格係3cm啊嘛，乘翻三乘三，最尾除翻二，嗱，所以兩條邊都要乘啊。OK，四乘三乘三乘三除二，即係54。同樣道理啊，呢個一二三即係9啊。OK，一二三四五，五加15咯，兩加6咯，即係點啊？9加15乘6除2咯，咁你中意嘅可以好似我呢個咁做都得嘅。9加15乘6除2，咁咪72，就係咁。OK，好一般喎。哇，咁首先計翻 A 同 B 嘅面積先，底乘高除二啊嘛，記住除二啊。所以13乘4啊呢個，咁啊52啦，cm square，唔知嘅就可以跟我 mark 翻低嘅。呢個就55啦。咁邊個多啲啊？boy 大啲啦，梗係比三角形 A 大3。咁英文就跟翻格式咁樣填啦。OK，馬上離開咯。好，之後話第25條啊，喂喂阿 Sir 唔知邊個直角喎，唔使驚住，呢個23乘15咯，計咗呢個先啦，345啦，345啦。好啦，因為咧佢條斜線嚟噶嘛，OK，佢條斜線嚟噶嘛，斜線點會同呢個直角咧？冇可能噶。OK，排隊都唔係同佢有直角啦。OK，你斜線唔會斜線嚟噶嘛？你只有呢條直線，直線同橫線先有直角嘅啫。呢個明唔明先？只有16乘一個橫線先可以啫。呢度冇橫線喎，所以24一定同14咧就一定同25有直角嘅。OK，嗱排除法嘅啫。咁咪14乘25咯。同埋之前有教過咧，平行四邊形咧，parallelogram 咧。一定係一條黑色線乘一條虛線嘅，咁你唔知我講緊啲乜嘅，上我堂啦，我教翻你啦，上我堂教翻你啦，OK，係啊，一定係我講過嘅，咁你一係唔知攞把間尺拍埋睇下邊個係有直角啦嚇，OK，咁就5啦，唔係佢係問你邊個係細啲，唔係佢問你邊個細啲，咁應該係長方形嗰個細啲啊，長方形嗰個細啲。
佢問你嗰個面積係幾多？345。係咯，rectangle。方形嗰個細啲。好，馬上離開啦。呢個26。又搞咩咧？咁啊又係啦，計下邊個面積細啲啊？咁樣就呢個A 嗰個啦，10+70乘75除2咯。B 嗰個咧就係130乘50除2咯。咁啊睇下邊個細啲啊？呢個3000啦，呢個幾多？咁呢個3250啦。咁邊個細啲啊？呢個梯形 A 細啲咯。算唔識中文？特別想 OK，你話聽。好，搞掂嘅，馬上離開啦。我哋最後1/3啦。咁呢一個27、28，睇下發生咩事喎？27、28條，OK，睇下發生咩事喎？佢就話啦，已經知道三角形嘅面積咧係細過20，咁佢個底係8cm啊，高係一個整數，問你佢個高係幾多？佢 maximum height 係幾多？哇，阿 Sir 點算啊？有個冇咁醒目嘅方法嘅係點咧？逐個乘咪得，逐個乘咪得。即係咧，呢個有個冇咁醒目嘅方法就係點咧？8乘2除2，睇下係咪細過20咯。8乘2除2，睇下係咪細過20咯。咁梗係啦，咁梗係啦。咁呢個就啱嘅。咁但係我要最大啊嘛。咁即係我哋要計埋後面嗰啲先咯。好啦，8乘3除2，睇下係咪細過20？係嘅，因為呢個12，因為呢個係12，咁都啱嘅。咁即係 A 嗰個已經唔係，因為 A 個細啲啊嘛。我要個 area 面積要係最大啊嘛。get 唔 get 到先？咁所以咧，我哋其實如果你 get 到點玩咧，其實逐個試咧，喂，都唔係叫逐個試，你逐個做咧，咁就得噶啦。你只要逐個做，咁就已經 OK 噶啦。OK，係啊，咁就同樣道理啦。呢個喂阿 Sir 可以咁樣嘅咩？你記住一樣嘢，你依家唔係做長問題，你做 MC 咧係唔需要好似長問題咁樣咁鬼多咁多奇怪步驟嘅。呢個16啦，OK，最尾8乘5除2係幾多啊？哦20，哦阿 Sir 係咪 dot 啊？dot 咯，dot 咪啱咯。唔好意思啊，唔係 dot 啊，因為佢要細過20啊。佢要細過20啊，咁所以咧，你啱啱講嗰個 dot 咧，佢係已經係20啊，咁佢就唔啱噶啦，咁佢就唔啱噶啦，OK，所以最後答案係邊位啊？係 C 啊，OK，C 啊，最大係佢噶啦，已經咁樣去做嘅，OK，好，所以啊，繼續下面啦，搞掂佢飛去下面先28條。將個整成將個正方形展開兩個三角形，咁你咪將正方形嘅面積除翻2咯。咁點解要除二嗱？好多同學咧就係知三角形面積要除2，但係佢永遠都唔知道咧點解要除2。嗱，其實你知道點解要除2咧，幫你考試幫到好多嘅。就點解要除2咧？
就係因為咧兩個三角形合體就變咗一個咩？變咗一個四邊形咯。OK，你可以係平行四邊形啦，可以係長方形，視乎你咩圖形啦嚇。OK，咁所以如果你 get 到嘅話咧，其實你就會幫到你考試嘅，係可以幫到你考試嘅呢個。OK，咁你自己留意下啦。咁咪12乘12計翻個正方形面積先，之後咧就除翻2咁就得噶啦。咁啊答案72啊。好啊，繼續啊，向下落啊。哇，仲有個梯形圖表啊，計翻啊。咁呢個咧就梯形咧呢一課咧，主要就係考個嗰個即係嗰個公式啊。咁你下底點樣揾啊？嗱，首先如果高點樣揾咧？嗱，面積我相信大家識揾啦，係嘛？高點樣揾啊？面積乘2除翻括弧上加下咯。好啊，如果問上底或者下底咧，upper base 或者 lower base 咧，咁點算啊？咁咪面積乘2除高減翻一係上面一係下面啦，視乎睇你揾咩啊。OK，咁所以呢一度咧第29條咧就套翻下面呢條式嚟揾嘅。咁就即係話計9乘2除翻3再減翻2咯。咁咪應該係4嘅。嚟寫翻單位啦，4m。好啊，咁下面嗰條啊，佢揾個高喎，高啊套用翻上面嗰條啊，height 就揾翻上面嗰條啊，13乘2除翻7加6咯。OK，咁啊應該答案都係2嘅，cm 啦，對翻單位。OK，咁呢個就第31條照計嘅啫，咁冇乜特別啊。咁就上底加下底，即係15加16，唔係15加18乘16再除2啊，咁應該係264啊。留意翻單位 cm square。OK，馬上離開，冇時間俾我嘻嘻哈哈啦已經。OK，繼續。好啊，繼續第32題啦，第32題啦。好啊，咁呢個揾個平行四邊形減翻個正方形啫。咁就12乘12啦，再減翻5乘5咯。OK，12乘12減翻5乘5，咁咪119。OK，哇，長方形面積係300，咁點樣揾翻下面嗰個？咁就首先揾翻個底先啦，呢條線先啦，即係300除15咯，呢度20咯，300除15計到呢個20啦。咁咧，我哋點樣計翻呢個位啊？咁呢個位8cm咯，咁咪三角形面積20乘8再除2啊，咁個答案應該80嘅。OK，80。好，繼續。呢一個咁就上面梯形一個三角形，唔係，其實你可以咧簡單啲嘅。我知道可以分3 part 計，咁但係亦都可以簡單少少嘅。第34條，你簡單啲咪上面梯形，下面梯形咪得，唔使咁多嘢。OK，上面梯形，下面梯形咪得。關鍵嘅就係呢條線係幾多？呢條線係10cm，因為平行四邊形喺度，對邊平行啊嘛，opposite side equal 嘛，呢條咪10cm。OK，咁你齊晒料啦，咁你咪點樣做啊？喂，都成日都咧無啦啦嗨到個掣喎。好啊，咁首先上面嗰個6+10乘呢條幾高啊？因為我哋短答啫，所以我直接講上呢個8啦。點解15減7啊嘛？乘8除2咯。好啊，下面嗰個嗱，上面我計咗啦，下面嗰個咧
乘七除二，就係咁樣做咯。咁之後咧，所以最後答案係幾多啊？咁樣前面呢 part 64啊，後面呢 part 112啊，咁112加64咪176咯，176咯。OK，就係咁，我諗耶。OK，好啊，繼續啊，到呢個直接攞個梯形計咪得咯，揾翻呢條線係幾多先？呢條線15減3減3，因為15減3再減3就計到呢條線嘅。OK，咁就係9cm 啦。喂，阿 Sir 唔啱比例喎，咁又點啊？係咁噶啦。OK，咁咪84咁樣計。OK，好，閃喎。我話30同37，唔係36同37，佢問你個三角形嘅面積係幾多？咁我哋就計翻啦，13減3乘13再除2咯，呢個 OK。因為咧闊係比高短嘅，OK，闊係比高短嘅，咁呢個咪闊咯，呢個咪高咯，所以13減3乘13除2，咁咪65咯，65。OK。好啊，繼續啊。咁啊，平行四邊形面積咁就係150 parallelogram 150啦。佢又話個 base 係30，咁我計翻係幾多先啦？150除30咯。OK，咁我哋就要知，我哋要計翻咧底係長嘅幾多倍？咁呢度就用個底去除啦，用個底去除啦。所以答案應該6倍嘅。OK，我問下你。好啊，咁繼續話第38條，咁就哇搞咩喺度？咁啊呢度佢就話啦，下底比上底長6cm 喎，即係話6加5啦，呢個咪下底咯，但係上底加下底啊嘛，OK，咁6咯，咁啊高又比下底長3cm，係好鬼煩，所以咧就5加6再加3咯，再除2咯，OK，咁呢個咪高咯，OK，咁樣下底加上底乘高除2。咁樣樣，咁呢個就 lower 啦，呢個 upper 啦，呢個 high 啫。OK，咁所以答案應該就計到，唔係呢個5嚟嘅，sorry 寫錯字，呢個5嚟嘅，個上底應該5嚟，6加5加5乘翻11加3再除2，咁應該係112嘅。OK，112啊，咁咯，好繼續。39，佢話啦，已知個面積一樣，咁頭先我都解釋過嘅，兩個三角形咧就等於一個平行四邊形嘅，唔需要計任何嘢嘅，直接寫兩倍完噶啦。兩個三角形咪等於個平行四邊形咯，parallelogram 咯，兩倍講完啦。OK，嗱下面時間關係啦，因為條件好長啦，開始我 feel 到，咁所以咧我直接即係講條式就直接講答案啦。好啊，第40條啦。咁呢個咁就少啊嘛，咁就牛奶比呢個茶少啊，咁就牛奶比茶少，咁即係茶多啲啦，咁即係2又1/5加翻1/3咯，OK，2又1/5加1/3咯，咁就應該係2又15/8咯，2又15/8咯。橙同牛奶加埋係幾多？咁樣就你咪將兩個數加埋佢咯，orange juice 同埋呢個加埋佢咯。咁就係計到咧3又10/9咯。
OK，咁仲剩翻幾多茶？咁你咪2有15%減2/3，再減10%9咯。咁就頭先個未寫添。咁呢個就30/29咯。OK，好啦，last 啦，last 啦。三隻碟，一有7%，咁就第一同第二隻碟各有牛肉4/3啊。第三碟係幾多？咁你咪連減咯。OK，連減咪得。OK，咁等於幾多？3%。OK，連減啊，因為咧佢兩隻碟都係一樣啊嘛，咁咪計到3%，留翻單位 kg 啊。OK，好啊，繼續，咁就最後三條啦，講快少少嗱，呢度44，咁就搞咩咧？咁就呢個2有5/6，短個繃帶 B 繃帶啲 B 短啲啊嘛，咁再加翻 A 咯，A 嗰個係2有6/5咯，咁樣加法咯，所以最後等於4有12/11啊，呢個就係答案嚟嘅。OK，個 last 啦，咁就45題，咁就佈置完又買翻，OK，佈置完又買翻，用完之後再買翻喎，咁呢個咪7有2/5減翻，用咗嘛，use 咗嘛，咁咪減咗佢咯，cut 咗嘛，再買翻嘅，咁所以再等於啦，呢、個m square 啊，留意翻，OK，好啊，last 啊，咁我問你草會比其他水果合共多幾多公斤？咁就你將其他水果加埋佢先啦。OK，咁咪計翻個減數啊。OK，咁啊成份卷就係講到呢度啦。